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。男女都咁受歡迎，有人就話佢好多情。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走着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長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拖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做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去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老爺啊，樂麗館經你監工設計之下，既有文化氣息，又不失畫棟雕梁噃。我自問幫杭州會館起公家嘢起咗咁多年，一次比一次好，次次都交足貨㗎啦。不過真係一次比一次貴喎。你哋唔係做建築嘅，唔識嘢我唔怪你哋。淨係個屋頂啊，仿照宋代方圓雙涵嘅斗拱設計，已經唔係嘢少啦。咦？睇嚟啲用料都真係大有問題喎。啲用料一定冇問題，梗係有個工人咧就偷懶唔做嘢，做嘢打爛嘢嘅啫。即刻同我揾佢出嚟，掟佢醒。係，老爺。係咧。點解阿林翁仲未嚟嘅啦？係咯。乜三位冇聽過林翁嘅小妾離奇失蹤嘅傳聞咩？吓？乜發生咗咁大件事？其實咁嘅嗱，話說有人咧，林翁同個小妾就去寺廟上香還神。哎呀，忽然間咧喺寺廟嘅後山度，林夫人就離奇失蹤喎。喺3個時辰之後，喺後山嘅樹林裏邊咧，林夫人俾人發現到衣衫不整、神情呆滯。哎呦！林夫人遇到採花賊。咁都不失為一件好事。阿林夫人啊，芳華正茂，阿林翁佢咧就係花甲老翁。咁啊，林夫人間唔中咧就遇翻個採花賊，咁啊可以調劑一下咯。老爺，咩事啊，寶？葉夫人佢嚇！幾人前而家搞到我家小妾頭上嚟，我就算懸紅1萬兩，都要緝拿呢個採花賊歸案。放心。我家夫人呢，佢為咗問孔鳳人言可為，所以叫我唔好報官喎。但係估唔到咁咧，反而助長咗呢個採花賊。咁多位老爺放心，我已經請咗京城第一女捕快，連夜趕嚟杭州，展開呢個放蛇行動。仲捉唔到你個淫賊！鋪頭，你知引蛇出洞真係得喎。救命啊！有採花賊啊！唔關我事啊，我倒夜香㗎咋。個採花賊喺嗰邊啊！追！淫賊！捉住佢！係。今次我放過你，不過下次你冇咁好彩㗎啦。嚟啦！幾多嘢？38，快7嘢，都算有啲進步。總之以後大家要提高警惕，千萬不能掉以輕心，知道嘛？係，老爺。老爺啊，
使唔使咁大陣仗啊？而家呢個採花賊啊，橫行無忌，連官府對佢都束手無策，搞到咧全個杭州人人自危。所有杭州人都知道最靚嘅丫鬟集中晒喺我哋華府噶嘛。所以老爺有一個防禦嘅措施。冇錯啦。嗱，而家所有家丁要輪流守夜，每人將會獲發一支棍，而且呢支棍咧，不論你身在何處，做緊任何工作，都不能離身。只要一聽到鑼聲，喺30下之內就要趕到嚟大廳。而所有嘅女眷出親外一定有個男丁陪同，而且要寸步不離。呢個緊急措施，直至到捉到呢個採花賊為止。不過老爺啊，佢哋全部都笨手笨腳，又唔睇得，又唔打得喎。咁佢又真係講得啱嘅，你哋又唔識打唔成，唉，真係咁樣呢個辦法就呢個。老爺啊，我阿爹教過我一套防身嘅智慧術。只要大家學咗嘅話，咁就冇咁易俾個採花賊得逞啦。呢個好辦法喎！啊，我都要學翻2招。秋香啊，咁啊辛苦你教大家啦嚇。華老爺，在下曾經學過幾年功夫，可以幫秋香分擔一下教智慧術嘅工作。慕容老師能文能武，失覺。咁樣咧，你同阿秋香一齊教咧，我就更加放心啦。慕容老師，而家係捉採花賊，唔係街頭賣藝啊！你啲功夫得唔得㗎？即係如果佢啲功夫唔得嘅話咧，我啲丫鬟學咗佢啲咁嘅三腳貓功夫，遇到採花賊嗰陣，連命仔都冇。為咗令大家安心，我可以即時示範幾招俾大家睇下。就等華安幫我示範下。哦，係咯，華安，慕容老師叫你示範，你咪示範咯。大家出一分力啊嘛，嚟啊！嚟，大家讓開。嗱，華安，你就係嗰個採花賊，我就係丫鬟，你喺我背後偷襲我啊！嚟啦，但係攬住我咯！嗱，大家睇住啦，如果有人從後邊偷襲，就用呢幾招啦。大膽淫賊，你講，你到底奸污咗幾多個婦女？隻手啊，斷啦！仲敢唔敢奸淫擄掠？唔敢啦，唔敢啦，唔敢啦！好啦。華老爺，頭先嗰幾下其實係一啲好實用嘅智慧功夫，可以喺好短時間將對手重創。好嘢！阿慕容老師啊，咁你係真係要教下佢哋嗰啲智慧術啦！你哋啊，要俾心機跟阿慕容老師學啲智慧術啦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啊，老爺。哎呀，你細力啲啊，好痛啊！鬼叫慕容黑咁重手咩？當年如果你唔係學吟詩作對，學童子功鐵布衫咪好咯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要慕容老師你等咁耐。唔緊要，今次要勞煩你陪我出去，真係唔該晒你。我都正想去西邊街買書嘅。發動攻勢㗎啦嘛。咦？好似有人喺度喎。邊個匿埋喺度偷聽人講嘢？你兩個鬼鬼祟祟喺度做咩啊？冇，今朝做示範嗰陣整親少少，阿副總管佢唔忍心，咪喺嗰度幫我做按摩啫嘛。唔好意思啊，華安，今朝我唔覺意重手咗整親你添，我而家向你賠罪。唔使，我冇事。一時醒唔起，你面青口唇白，手無縛雞之力。慕容老師，邊度關你事咧？你都係想向大家示範啫嘛，係華安佢自己體質太差啫。成條街好似好靜咁喎，個個都驚咗個採花賊。係啊，就算我哋啲丫鬟，如果冇咩事嘅話，都盡量唔想出街。其實呢幾日我一直聯絡緊一啲習武嘅朋友，希望可以組織埋一齊對付嗰個採花賊。咁啊真係太好啦！難得老師你咁有心。到啦，我會喺呢度附近買啲嘢。老師你去城頭嗰間書齋買書啊！但係剩低你一個人，唔係咁好喎。我哋喺呢度巡下。呢度附近有步快巡邏，而且我有識智慧術，你唔使擔心我喎。咁好啊！一個時辰之後，我翻嚟呢度揾你。救命啊！採花賊啊！你呢邊，我嗰邊。好。秋香，你冇事啊嘛？老師，乜係你啊？唔係我，你以為邊個啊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頭先我聽到有人嗌採花賊，我咪跟住走過嚟咯。我當時真係感覺到佢就喺附近。秋香姐，我聽啲丫鬟講話西邊街嗰邊有採花賊，我不知幾咁擔心。呢見你平安冇事翻嚟，我就放心啦。
我冇事，差少少啫。如果唔係，我一定可以捉到個採花賊。咩話？秋香姐，你去捉採花賊？你聽我講，你千祈唔好亂嚟啊！係喎，嗰度近住書齋，老師你有冇見到啲可疑嘅人物啊？當時我睇書睇到入晒神，完全冇留意到四周圍嘅事。到我聽到聲講到去嘅時候，已經遲咗啦。黑毛容黑，你唔係陪住秋香姐嘅咩？老爺講過話你寸步不離嘅噃。係我叫老師去書齋，唔使陪我㗎。咁你陪住阿秋香姐嘅話，你睇住佢安危嘛。萬一秋香姐有咩事嘅話，咁你話點算呢？如果秋香真係因為我出咗事嘅，我願意照顧佢一生一世。佢鬼使你照顧啊！你話陪人出去，突然間又唔見咗人。咪住，你話去書齋買書㗎？你書咧？點解一本書都冇㗎？邊個話去書齋一定要買書㗎？我去買一支毛筆。專登出去就去買一支毛筆，你都好得閒啫。啊！你個小書童啊！我點解要向你解釋咁多嘢啊？華安，你喺度懷疑咁多做咩啫？起碼慕容老師佢剛才都有嘗試去捉個採花賊，而唔係好似你咁喺度呱呱嘈。況且我根本就唔驚個採花賊，我不知幾想遇到佢，親自拉佢。但你都唔可以唔顧自己安危㗎嘛。好多謝你嘅關心。不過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幫手諗一個辦法去捉個採花賊仲好啦。慕容老師，我哋翻入去啦。好啊。難將心事和人說，說與青天明月知。夜媽媽係日黑影，瓦頂上係虛無影。瓦頂黑影唔見咗，嗰邊係老師嘅房。採花賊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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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而家情形點啊？個採花賊就向入邊，一直未出過嚟。個採花賊真係入咗老師房，係我親眼睇到，一大個黑影喺瓦頂上飄嚟飄去，飄到去上面就唔見咗。點知華安咁講，好可能個採花賊仲喺老師房入面噶喎。陣間我負責踢門，大家就衝入去啦。我哋行動啦嚇！預備，站！你哋咁多人喺度做咩啊？有事發生啊！四周圍搜！老師，你冇事啊嘛？我有咩事啊？我明明見到個採花賊喺瓦頂嗰度入咗你間房嘅喎。我成晚喺房入邊睇書，都唔覺瓦頂有人啦。之後我見攰就上床休息，一覺就瞓到而家啦。會唔會你瞓着嗰陣時有人入咗去你唔知啊？誒唔會唔會，我好醒瞓嘅，老鼠躝過我都知。啊，李總管啊，點啊？老師房裏邊冇其他人啊？李總管啊，我喺四周圍揾過晒都唔見有陌生人啊。阿華安啊，華安，好似係你半夜三更打鑼打鼓喊埋有採花賊㗎嗬？你哋唔信我啊？其實我今晚喺天井嗰度飲酒賞月，我見到個黑影就喺瓦頂上面。真相大白，唔怪之得揾勻全個華府啊，都唔見你講嗰個黑影啦，因為根本就冇咩採花賊，係你自己飲到醉眼昏花睇錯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係，我係飲咗酒，但我冇醉眼昏花，我冇睇錯㗎。認到飲咗酒啦咩？冇乜酒味。好啦，大家唔好嘈啦。可能真係華安飲多咗酒，睇錯咗㗎啫。而家都冇事咯，就當剛才演習咯。我真係冇飲醉酒咧，我有名係千杯不醉。千杯不醉，你認啦咩？即係認飲咗好多酒啦。我真係冇飲醉酒啊！點解你個個都唔信我啊？真係。老爺，照華府嘅規矩，下人私自飲酒，理應受罰。一係就罰停杖20，一係就扣1個月工錢。李長官，罰華安錢，佢最緊張就係錢。係啊，我真係。收聲！飲醉酒就咁大聲，你咪想打？唉，好啦，一場誤會啫。好啦，翻去做嘢啦，嚇！扣1個月工錢啊！點解啊？揾咗成日，我講話證據，揾條矮路都冇。我唔會睇錯嘅，呢度三面都係圍牆，個黑影根本就無路可逃，除非佢識飛天。有料到，果然有料到。唔怪得知佢識突然消失啦。原來我哋秘密通道，你睇呢個入口係足夠一個人出入入。假設個黑影真係由呢度落去，但係你總管揾人手過，慕容黑間房冇其他人，除非佢遁完地識隱形嘅啫噃。
個黑影根本就係房入邊嗰個人。慕容黑係採花賊，採花賊係慕容黑。但係冇證冇據喎，同埋個個都覺得你對佢有偏見，所以咪要揾證據咯。你得唔得㗎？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你唔驚慕容黑隨時翻嚟？佢哋而家兩個上緊堂，冇咁快翻嚟啊！喂，白虎，起身！你睇下你，搞到粒亂，唔慌唔揾到證據。我呢招叫旋風掃落葉，正係隱善揚惡，所有證據會自動浮面㗎啦。白虎，好多土兜喎。係噃，佢都幾好學下喎。沖涼，絕版嚟嘅。今次佢仲唔斷正？試問一個孤家寡人，又何來咁多土兜啊？仲要係唔同大細添喎，即係話佢犯完案之後偷晒翻嚟而做紀念品嘅。前2日啫嘛，佢主動留話秋香姐去西邊街嗰度辦貨，半路中途自己走咗去書齋，咁啱響呢個時候西邊街就出現採花賊。佢用藉口話去書齋，其實就奸淫擄掠，再利用秋香做時間證人，咁咪冇人懷疑佢咯。所以慕容黑在尋晚個黑影，亦即係搞到杭州人心惶惶嘅採花賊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哋一直吊住佢尾，佢一出動，我哋就捉奸在場，到時人贓並獲啦，唔可以抵賴啦啩？講得啱。慕容老師，原來你喺度啊？秋香，你揾我有事啊？我想知道你上次話捉採花賊件事有眉目未啊？上次件事，你咪同我講話，你有一班同你一齊習武嘅兄弟，諗住揾佢哋幫手，一齊合力捉個採花賊嘅。我記得，我聯絡緊㗎啦。上次西邊街個受害者係綢緞莊老闆個女嚟㗎，我平時都同佢有傾有講，佢份人好好㗎，就咁就俾個採花賊摧殘咗，真係唔抵啊！所以我好想快啲捉到個衰人啊！呢度多閒雜人等，唔方便講嘢，而且此事絕不能泄漏風聲，不如入我房慢慢傾啊。都好。陰賊！佢明日秋香入房，然之後對佢有所企圖。呢幾日真係平靜咗好多。冇心急，可能因為西邊街嗰單案鬧大咗，個採花賊想過幾日，但啲風聲冇咁緊，先再行動。老師果然分析入微。我班兄弟已經飛鴿傳書通知我，佢哋3日後就會集齊喺杭州，到時會有個獵魔行動。老師，可唔可以等我同你哋一齊去捉呢個採花賊啊？當然可以啦！你一個女流之輩，竟然咁有正義感，真係難得。老師，我比起你仲爭好遠，我真係好佩服你。見義勇為係我哋習武之人理所當然嘅事。不過個採花賊武功高強，出手狠毒，呢一仗我哋都未必有把握，可能會有生命危險。但係為咗杭州嘅婦女，我哋唔諗得咁多。講到自己好偉大咁，擺明想氹你嘅秋香。呢一仗是生是死，真係好難預料。不如我攞啲酒嚟，好好咁痛飲幾杯。飲呢一杯為我哋相識一場而飲。飲。秋香姐，再嚟多杯。老師，我有啲醉啊，我要出去。秋香姐，唔好走啊！我對你早已傾心。採花賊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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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秋香，我嚟救你！陰賊受死！冇事啊，冇。你個淫賊今次仲唔人贓並獲？邊個係淫賊？就係佢。慕容老師，慕容老師係淫賊。老師呢個淫賊想非禮秋香，好彩我同阿黃安及時趕到制服佢。冇錯。秋香係咪有啲咁嘅事啊？秋香姐，你唔使驚，勇敢啲，同大家講啦。講啦。都係嘅。真係估唔到，採花賊竟然係你。咁上次嗰個黑影，咪就係佢咯！佢喺瓦頂上面整個秘密通道，每晚潛足華府犯案，然之後靜靜雞翻入房，以為神不知鬼不覺，點知嗰晚我親眼見到，我仲喺個房入邊湊到不知幾多嘢，包括
春宮圖仲有土兜，仲好相信你犯完案攞啲土兜翻去做紀念。為人嘅私隱，竟然做出乜傷風敗德嘅事，正一好眉好貌啊！哎呀，冤枉啊！我唔係採花賊啊！證據確鑿，仲可以抵賴，日要拉佢翻衙門啦！哎呀，我真係冤枉㗎！哎呀，老爺你唔信嘅，你可以去怡紅院問下小蓮同小翠啊！我係出去晚晚去賞花，唔係去採花啊！仲狡辯，你信唔信我打多你一次？跟住，即管聽佢講。冇錯，我係喺亞頂做咗手腳，但係我唔係出去奸淫擄掠啊！我只係偷偷地去怡紅院啫嘛。但你晚晚喎，咁樣仲唔夠淫？飲食男女，人之大欲，咁聖人都有話食色性也啊嘛，好正常啫。係，去怡紅院係正常，但點解要偷偷摸摸啊？又爬牆又上瓦頂？咁我晚晚出去啊嘛，咁我係驚俾華府啲人知道，咁我見自己係識武功咯，咪喺瓦頂度出入咯。哎呀，老爺啊，我做咁多嘢都係唔想破壞老師嘅形象啫。你啲珍藏點解釋啊？呢啲全部都係小蓮小翠送俾我留念㗎，簡直斯文敗類。但係呢啲都係我自己私生活嚟嘅啫。你大家唔好俾佢呃到啊！頭先秋香俾佢灌醉咗㗎，如果唔係我同阿屈副總管衝入去嘅話，後果不堪設想㗎。頭先我只係向阿秋香示愛啫嘛，咁係佢話好敬佩我嘅，咁我哋開心一滯，咪飲多咗2杯咯。咁我跟住見阿秋香有少少醉咯，咪諗住可以成其好事。之前同佢練功就覺得好投契咁，我真係以為秋香對我有意㗎嘛。哦。你哋唔好誤會啊！頭先佢突然間同我講話咩對我早已傾心，跟住就豬起個嘴想錫落嚟啦。我根本就唔知發生緊咩事，咁我激起上嚟咯，咪一拳打落去咯。無論如何咧，慕容老師都唔係一個正人君子㗎啦。不過頭先你嘅解釋亦都合乎人之常情。嗱，呢件事我會徹查，不論點你都不能再在華府逗留。採花賊，救命啊！係石樓啊！有冇事？老爺，我冇事啊！好彩阿花同阿開同我採花賊打咗幾下，幫我擋住一陣咋。如果唔係，咁佢兩個咧？佢兩個喺上邊啊！快啲揾人幫手扶佢兩個落嚟！秋香啊，你真係打走咗個採花賊？我同佢過咗幾下招，佢應該俾我踢傷咗㗎。仲喺牙頂？華府嘅丫鬟果然名不虛傳啊！尤其是你啊，秋香，夠膽跟出嚟！秋香姐，大鑊啦！揸住！知道。去咗邊呢？嗰度。究竟去邊？呢度咁多新鮮樹葉，剛才打鬥一定好激烈。我都係咁樣認同。咁我哋快啲去。急嘢！你呢個淫賊，奸淫擄掠，作惡多端，我今日一定要將你捉拿送官。
呢度係我地頭啊，唔到你多㗎。點算呢？有計！你唔係唔知道我一直喺度引你嚟呢度啊嘛？原來你嬲個樣仲靚啊！靚得過我哋。何方小妹，我就係殺人唔眨眼，兇人唔會喊嘅蝙蝠妖。仲有我殺人唔甩骨，陰血唔滲鴨嘅狼人。我哋一齊就係黑夜妖怪。咩黑夜妖怪啊？未聽過啊！未聽過唔緊要。5年前，貴州牢房裏面日夜滅獄，所有奸人擄掠嘅格殺勿論。3年前，邊疆火燒連環營，所有重犯發配邊疆嘅，統統消息。最對付壞人，以為係制壞，你要對呢個小女子不利嘅，問下我哋先。不過今日你好彩，今日我哋齋期，我哋唔想開殺戒。如果你再唔走嘅話，我哋就揼你。咩黑夜妖怪？等我打到你兩個變黑夜醜怪啊！點咗穴道，點咗穴道，開運氣衝破，谷盡啊！谷啊！英雄，我唔係同你作對嘅，我只不過係想嚟提醒你，介入呢一個秋香，簡直人盡可夫，差唔多全杭州同佢有一手嘅，即係數埋手指腳趾都數唔晒啊！陰公，一彎玉臂千人枕，半點朱唇萬客上，人少少，我話個秘密俾你知啊！其實我身患不治之症，都係呢個咁嘅死人蛙佢傳俾我嘅。講咁多嘢都係想我放佢走啫，冇咁易嘅。呢啲咁嘅激將法激我唔到㗎。你梗係激唔到啦，因為我根本唔係用嚟激你嘅，我呢啲激將法係用嚟激我㗎。屈機，屈機，有冇搞到啊？搞你個死人頭，快啲追啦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咩事啊？個女仔跌埋我嚟啊！秋香姐，秋香姐。菜花茶啦，交俾我哋啊！秋香姐，你見點啊？我冇事。哎呀，你點可以咁唔小心㗎？你連自己條命都唔要，有啲咩事咁點對得住我？哋華府上下呢？點解會咁噶？我兩個仔咧？阿金老爺，頭先呢就的確好混亂，兩位公子啊！你點睇住我兩個仔啊？救命啊！仔啊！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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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仔！仔！仔啊！哎呀！仔！哎呀！仔叫我手啦，幫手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小心！小心！阿仔！阿仔你點啊？阿爹，我隻手好痛啊！我對佢喐唔到啊！乖仔，冇事啊，冇事啊！你唔好走，你踩爛我落藝館，仲害到我兩個仔傷成咁，你仲企喺度做乜啊？拉佢翻去啦！快啲啊！你唔好走啊！翻
犯人劉清原籍山東，於杭州一帶奸淫婦女，受害人不計其數，現證據確鑿，依法嚴懲，判處牢獄30年。抵啦！人嚟，將犯人劉清押入天牢。大人，跟住落嚟仲有一單案要審嘅，就係我哋捉拿劉清嘅時候所發生嘅。呈上嚟。狀告人今一點要告民女何國煙又名秋香，喺捉拿採花賊劉清嘅時候，踩冧綠藝館，毀壞公物，兼且傷及你兩個仔金文金武，係嘛？係啊，大人，呢個秋香搞到我兩個仔一個斷手一個斷腳，我要告到佢成世冇救。大人，我係代表秋香喺公堂上辯護嘅，喺狀紙上我寫得好清楚，秋香當時為咗捉拿採花賊，為民除害而罔顧自己生命，並非蓄意毀壞綠藝館，而更加諗唔到會傷及無辜嘅。捉賊大晒，捉賊就可以罔顧人命安危㗎啦咩？至於誤傷公子一事，我家老爺華鴻山願意賠償3000兩俾兩位公子作為醫藥費。天個大把！我係要呢個女子冇救，冇一世救。大人，法律不外乎人情，秋香今次的確係有罪。但係唔通公唔可以抵過咩？捉賊無罪，放秋香；捉賊無罪，放秋香；捉賊無罪，放秋香。你全部攞收聲！啊，咁亦都言之有理嘅。大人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判佢有罪啊，我就一路告上去，告到去浙江巡撫，再告上京師，告到去皇上度。邊個要救佢嘅？邊個都冇好收場啊！華老爺，你無謂為咗個丫鬟累死你自己啊！大人，民女認罪，民女願意承擔一切嘅責任。既然秋香已經認罪啊，判刑啊！秋香毀壞公物在先，繼而傷害金文金武，雖然犯人有悔意，但係亦不能輕判嘅。大人，咪住！你出言阻止本官兼講咪住，你知唔知幾大罪啊？有條律例，大人你唔知道嘅話，會更加大罪喎！草民突然間醒起，大明律例中其中一條，若有人於捉拿或協助捉拿朝廷極嚴重罪犯，因而損壞公物或傷害他人，可免受刑責。乜有條咁嘅律例咩啊？梗係有啦！而家呢個採花賊，好明顯就係朝廷極嚴重罪犯。秋香因為捉佢而損壞公物及傷害他人，當然可以免受刑責啦。是啊，好似係有啊，大人。與其大人都唔敢肯定，為免判錯案，草民斗膽建議大人，不如暫且退堂，等大人翻查有關律例是否屬實，再另行判決啊！好，為免錯判殃及無辜，本官暫且退堂。乜你講住先㗎咋？有咩辦法啫？徐大人一經定案嘅話，就鐵案難翻㗎，所以咪拋條大明律例出嚟頂住先咯。咁聽日點啊？揾到就有，揾唔到就冇啦。咁我保你大啦，你快啲揾啦！秋香有冇得救就靠你揾唔揾得到㗎啦。只要有恒心，鐵杵磨成針。我就話海底撈針好易浸親啊！揾到啦！嗱，根據大明律例，凡協助朝廷捉拿極嚴重罪犯，因而損毀公物及傷害他人者，均可享有豁免刑責之權利啊！有條咁嘅律例，秋香有救。有救！終於俾我揾到啦！嗱，大明律例上面寫得清清楚楚，凡協助朝廷捉拿極嚴重罪犯，因而損毀公物及傷害他人者，均可享有豁免刑責之權利啊！的確係咁寫喎。咁秋香即係冇罪啦。好，咪住！協助朝廷捉拿極嚴重罪犯，先至享有豁免刑責。極嚴重罪犯係嗰啲殺人放火嘅汪洋大盜，呢咪採花賊，算係咩啊？乜嘢係極嚴重罪犯？律例上面寫到明，冇得拗。所謂極嚴重罪犯者，係被判刑期30年或以上。大人琴日先判採花賊30年嘅刑期，言猶在耳，冇理由唔記得㗎。換言之，秋香因為協助朝廷捉拿極嚴重罪犯，因而損毀公物，佢應該可以享有豁免刑責之權利嘅。大人，你應該知點判㗎啦。好，本官現正宣。咪住！你唔好咁快開心住啊！喂，阿金老爺，大明律例都寫到一清二楚㗎啦，今次我都幫你唔到啦。大人，你同我講律例啊嘛，我就同你講律例。冇錯，你係判咗呢個採花賊30年刑期，但係大明律例亦都有講明，
如果犯人曾經做過任何對社稷民生有益嘅善事或者功德，皆可獲減刑喎。咩話？佢先做啲有益社稷民生嘅事？哈！發夢都冇咁早啊！大人，據我所知，劉青細個讀書好叻，佢幫條村攞咗個鄉試第1名嘅榮譽喎。咁啊仲弊，飽讀詩書，仲犯下如此下流賤格嘅罪行，理應罪加一等，加刑！加刑！啊，金老爺，有冇其他招數嘅話，咁我同阿秋香走咯。好，大人，小人有事請求。你講。如果小人願意供出我3個結拜好兄弟嘅行蹤，邊3個結拜兄弟？佢哋就係汪洋大盜黃琪、珠寶大盜徐真，同埋千面大盜林東。呢3個汪洋大盜惡貫滿盈，官府一直追蹤佢哋嘅下落，但係一直揾唔到佢行蹤。我知道佢哋嘅藏身之所，如果我講咗出嚟，我係咪可以減刑啊？官府一直對呢3個汪洋大盜束手無策，若果你供出佢藏身所在，等本官成功緝拿佢歸案，唔單止我立咗大功，對社稷民生都大有好處，當然可以減刑啦，仲有得傾添。一陣我就入內堂講晒俾大人知。好，大人，咁佢真係立咗大功啦！你起碼要減佢1年半載嘅刑期啦嘛。咁啊當然可以啦。咁啊好啦，換言之咧，呢個採花賊嘅刑期就唔夠30年，咁即係話佢唔算係極嚴重罪犯啦。華安，實不相瞞，我當正秋香係我自己親生女一樣看待。而家睇住佢眼白白就要斷送大好嘅幸福，我心真係揦住。老爺啊，有人放封信喺門口，但係冇寫俾邊個。咁奇怪？採花賊惡貫滿盈，淫辱我好友妹子，人人得以誅之。本人十分敬重秋香姑娘，為民除害，不忍其蒙受不白之冤，特此密函通知。綠藝館其實並非秋香所毀，罪魁禍首乃無良商人金一點，為貪圖厚利，從中偷工減料，不平人上。似封信咁講，綠藝館係偷工減料所建成嘅，即係話遲早都會冧噶啦。咁金文金冇受傷，咪唔關秋香姐事咯。其實個綠藝會館啊，嗰日我一去啊，就知道佢係偷工減料噶啦。不過當日啊，我費事同我金一點嘈啫嘛。咁我哋就去綠藝館一趟，喺頹垣敗瓦中揾線索，然後再揾徐提。大人啊，徐提，我哋綠藝館嘅倒塌現場揾到好多偷工減料嘅棟梁之處，我哋可以證明係豆腐渣工程嘅。不如我哋行快步吧啦！我已經行到大汗揼細汗㗎啦。破咗呢單案，徐大人你必定官升3級。喂！危險啊！危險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危險啊！咁大火你點救啊？燒晒啲證據嘅話，就救唔到秋香噶啦。如果有心要毀滅證據嘅，你又點救啊？唉，10成10係嗰個金一點，派人去毀滅證據。呢一封信講嘅唯一嘅線索都燒埋，睇嚟都冇乜用。咦？秋香姐今次有救啦！點救？你睇下呢封信，佢用嘅墨汁同我哋平時用開嗰啲色澤嚟得深同埋靚嘅。咁又點咧？你試下聞下啲墨，我鼻塞。呢種唔係我哋平時用嚟寫畫啲墨汁嚟嘅。咁你都分得出？我唐伯虎對文房四寶嘅認識，亦都係天下第一。呢封信用嘅墨汁就係建築嗰種墨斗嘅墨汁寫出嚟嘅，所以告密者應該係一個建築工人。但係杭州咁大，建築工人冇1000都有幾百。你即刻同我寫幾句詩出嚟。你跟咗我咁耐，啲字依然都係咁醜，真係極品中嘅極品啊！跟咗你好咗嘅，俾下面啦。話時話，點解要我寫字？嗱，一個用右手寫字嘅人，佢寫完第一行，佢先寫第二行嘅。咁通常第一行字嘅墨汁都未乾，紙上面唔多唔少都會印咗少少嘅墨汁喺度嘅。
係喎，而呢張告密信上面行與行之間係非常之乾淨，即係話佢除咗係一個建築工人之外，仲係用左手寫字嘅。嗯哼，嗱，我呢個範圍已經窄咗啦，但係左右建築工人未必少喎。你睇頭嗰兩句有咩問題？採花賊惡貫滿盈，淫辱我好友妹子。個問題就係個採花賊咯，淫辱人哋個妹，你話係咪有問題咧？係你有問題就真，你唔記得咗啦？你跟我去過四川㗎，四川方言妹子即係自己個女，用妹子嘅詞彙，即係話告密嘅人係來自四川，佢即係一個四川左右嘅建築工人。如果係咁，你都諗唔到嘅話，咪真係好有問題啦！薛燕啊，你就四川嚟嘅薛大哥，係搭棚嘅根叔話俾我哋聽，你住響呢度。薛大哥，響信入邊你話陸藝館係偷工減料嘅豆腐渣工程，而且仲係金一點所主使嘅，係咪有啲咁嘅事？係，咁就得啦。金一點呢個無良奸商，你一定要出嚟指證佢。佢有財有勢，咩事都做得出。我出嚟指證佢，肯定冇命啦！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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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知你有所為難，但你唔挺身而出，咁個捉拿採花賊為民除害嘅秋香姑娘就唔可以脫罪？唔通你忍心睇佢響監入邊嗰度屈死咩？但係我寫呢封信嘅時候，我已經好冒險㗎啦，我真係唔夠膽惹禍上身。對唔住兩位，我幫你唔到，兩位請回。請回請回，冇薛大哥真係要你幫。阿爹，發生乜嘢事啊？我好驚啊！係咪又有壞人啊？阿女，你唔使驚㗎，冇事㗎，你翻去瞓先啦。薛大哥，其實採花賊監護嗰個唔係你好友嘅妹子，而係你個女。呢個採花賊真係人神共憤，見你嘅女兒都受咗咁多苦難，其實你自己都好明白個中嘅感受。唔通你真係忍心唔挺身而出，見死不救？薛大哥，仲有一個時辰就開堂，夠唔夠到秋香就睇你。叫我去衙門指證金一點，我點都唔敢㗎啦。唉，嗱，呢啲就係呢幾年我幫金一點做過嘅工程，我一路都睇佢唔過眼㗎啦，所以我將佢偷工減料嘅施工圖同證據記錄低，你哋只可以喺度睇，唔可以攞走。我可以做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兩位失陪。咁大膽，仲有一個時辰就開堂，你話點睇得切？請大家而家聽清楚，呢個古仔或者已經聽過，但係我就會用 rap 介紹一位高人，嚟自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。